大家好，歡迎翻嚟星日塔羅。今次呢一條片呢，其實係拍攝過程係一波三折嘅。我本身第一次錄嘅時候呢，我係錄咗大概7分鐘左右，跟住有啲事 interrupt 咗啦，所以我錄過第二次。第二次我大概錄咗50幾分鐘，其實未完嘅。但係我手機就自己停咗錄影，突然之間，原因係因為我部手機 overheat。其實停咗都唔緊要嘅，我可以再繼續錄嘅，係咪？但係問題係我連條片都揾唔到，即係話我過去嗰50幾分鐘係白費咗嘅，所以就拍片真係唔容易嘅，亦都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呢個製作過程都幾辛苦嘅。咁所以我而家又從頭拍過啦。咁我哋今次呢一條問題，其實就係問緊你哋心入邊，唔係，sorry，你哋嘅未來伴侶同你哋一齊白頭到老嘅嗰一個人，到底你哋係點樣相遇、相知、相識、相愛嘅咧？佢係一個點樣嘅人？我哋都會喺呢一條片度嘗試去揾個答案，睇下有冇啲咩信息。咁我哋依家呢度有3組，呢個係第一組，呢個係一個紫色嘅水晶嚟嘅，我自己種嘅。呢個係第二組，個顏色已經變到好淡啦，因為係好多年前自己種嘅水晶。呢個係綠色嘅水晶。呢個係第3組，白色嘅水晶。好，用少少時間沉澱翻自己個能量。當你準備好嘅時候，揀一組你認為最有感應嘅。如果你想揀多過一組嘅話，都可以。呢個亦都可能係你嘅直覺有額外嘅信息想同你講，可能或者係其實係有多過一個人嘅。好，咁如果準備好嘅話，我哋就由第一組開始先。第一組揀咗紫水晶嘅你哋，第一組同你哋白頭到老嘅嗰個人，同你哋一齊白頭到老嘅嗰個人，你哋到底係點樣相知、相識、相愛嘅呢？第一組，你哋係點樣相知、相識、相愛？你哋係點樣同你哋嘅伴侶、同你哋白頭到老嘅嗰一個人相遇嘅呢？你哋嘅愛情故事係點樣嘅呢？第一組，我哋有戀人牌，亦都有寶劍3。第一組，好，抽到一張。第一組，好，so far我哋有2個星座嘅能量，分別係雙子同埋獅子座。如果你哋唔係呢2個星座都唔緊要嘅。呢個係一個幾得意嘅愛情故事。我覺得呢一個嘅相愛嘅過程並唔係咁簡單，佢似乎充滿咗一啲挑戰同困難。不過坦白講，有好多關係其實都充滿挑戰同困難嘅。我目前見到會係比較多一啲需要磨合嘅地方啦，可能比起即係可能你哋唔一樣嘅地方會比較多，但係你哋係相愛嘅。再抽多啲牌睇下。哦。比起細水長流嘅愛情，我依家目前更加多睇到嘅係你哋會有一個階段係，有一個階段，我認為可能你哋2個一齊係好大壓力嘅，但係我見到呢個只係一個階段性嘅時間，呢個過程係會有傷心，會有爭執。爭執其實就唔係見到好多嘅，坦白講，但係應該話，我覺得大壓力嘅原因係因為相愛，但係唔能夠好輕易地一齊。而呢個所謂嘅磨合期，源自於睇睇先，等下。磨合係源自於你哋嘅，可能你哋本身就係喺唔同嘅城市度生活，可能你哋係對未來有唔同嘅方向。而似乎當初係有啲難去一齊去發展關係或者係生活嘅，因為2個人嘅大方向上好似有啲唔一樣。譬如話一個要留喺香港，另外一個要移民，譬如係咁樣嘅情況。亦都有可能係即係純粹係人生嘅觀念唔一樣，即係人生嘅計劃，到底我幾時生仔、幾時結婚，有啲唔一樣嘅打算。但係你哋係相愛嘅。之所以我啱啱話你哋嘅關係可能有段期間有個階段係大壓力，係因為
明明係相愛，但係你哋方向好唔一樣。呢個係你哋要磨合嘅嘢，係要去揾到一個 common ground。好似現實嘅條件唔係好允許你哋一齊，你哋之間可能缺乏咗一種好基礎基本嘅一種物質上嘅連結，譬如話大家嘅生活圈子冇乜交集啊，或者話其中一方佢係有一啲物質嘅困難嘅，經濟上嘅困難嘅，可能要兼顧自己嘅事業或者工作，同埋兼顧你哋嘅關係係件幾困難嘅事。但係我見到係你哋會嘗試去 overcome 呢一個嘅分歧或者差異，去 overcome 呢一個嘅問題。無論幾辛苦都好，都會去 push 個 limit， 都會去嘗試 make things work， 即係令到你哋之間變成可能。我見到如果係真係因為經濟上嘅考慮阻礙你哋嘅話，我見到呢一個情況會有好轉，或者話我見到譬如話你哋生活冇乜交集，呢個情況會有改變。佢唔係，我覺得你哋嘅愛情故事唔係一帆風順，唔係咁輕鬆，但係係有收穫嘅。好有趣嘅一樣嘢係我抽咗咁多張牌，睇下先，有11張牌。水象嘅能量好少，好少聖杯嘅能量。我覺得你哋之間係有好多關於現實條件嘅磨合，未來人生計劃嘅呢一啲嘅分歧，係佔咗你哋關係好大嘅一個因素去影響你哋嘅發展。一嚟就已經係一張寶劍三，可能其實你哋係已經如果有部分係已經一齊嘅話，最近可能你哋係因為呢一個人生方向上嘅問題，或者係物質條件呢一啲咁樣嘅話題而有過一啲唔愉快嘅討論嘅。係，我覺得係兩個人共同嘅努力去令到呢一個唔係好 favourable 嘅處境變成係對你哋有利嘅處境。好，再抽多啲牌睇下先。點解會有寶劍皇后？點解會有寶劍皇后？聖杯六。點解會有力量？我覺得揀到第一組嘅朋友，你哋真係要有心理準備。呢個同你白頭到老嘅人係你哋嘅愛情故事，唔係一帆風順嘅。但係我覺得佢係有相應嘅回報。我意思係話，佢係有一定嘅意義嘅，即係你哋嘅關係並唔係空穴來風、毫無意義咁就有一堆關卡喺度。最後有一張力量牌，我覺得你哋嘅所有呢啲經歷、磨合、奮鬥、包容，係令到你哋彼此成一個更有力量嘅一個人，內在力量去解決呢一啲咁樣嘅問題。我唔知呢度會唔會有一個人，佢係好比較物質、比較現實，或者話佢做決定嘅時候會考慮比較多現實嘅條件，一啲實際上嘅顧慮會比較多過係感情上嘅考慮。但係我絕對唔係，我嘅意思絕對唔係話你哋之間冇感情，只係個側重點偏向務實啲。有一個人比較理性。呢個人佢好聰明，佢諗嘢好有邏輯。佢堅持落去嘅原因唔係因為當然唔係因為現實條件啦，因為現實條件似乎有唔少嘅障礙。但係佢雖然係理性嘅、務實嘅，
亦都好 persistent，好有呢個堅持。但係所有一切背後嘅原因係乜嘢去推動呢一個寶劍皇后？係聖杯六，係你哋嘅情感。雖然佢睇落係冷冰冰，但係佢好珍重你哋嘅感情嘅。我見到嘅呢個故事係起頭唔容易，發展唔容易，但係好實在嘅堅持同努力，去對彼此一個 commit 去彼此，忠誠於彼此。我見到嘅係無論幾大困難，我哋都會一齊去面對，一齊去克服。係呢一種嘅力量，係呢一種嘅內在力量同勇氣，去令到我哋呢一個寶劍十逆位。寶劍十係一種好痛苦嘅結束嚟。你哋嘅關係可能有無數個時刻，旁人可能好輕易就會放棄，或者話最輕鬆嘅出路其實係放棄。但係我見到係因為你哋兩個嘅呢個力量，對愛情嘅信念、堅守、堅持，令到呢一個結束一直冇出現，令到你嘅故事一直延續落去。咁啊，但係我覺得兩睇嘅，有啲情況下適當嘅放手係好事。咁但係呢個梗係當然係根據你哋自己嘅愛情有幾深，你覺得值唔值得啦？咁我覺得你哋都係好忠誠嘅人嚟嘅，唔係認定咗就唔會咁容易變噶啦。好，咁我哋依家抽多幾張睇下，到底同你白頭到老嘅嗰一個人，佢係一個點樣嘅人，或者你哋點識嘅？我傾向認為其實你哋已經知道呢個人，或者認識呢個人噶啦，甚至有啲朋友你哋係已經一齊咗添。咁如果你覺得呢個故事係對應到你嘅愛情故事，你自己本身嘅愛情經歷嘅話，咁可能呢個就係一個提示，係你而家嘅對象就係同你一齊白頭到老嘅人。我覺得喺你哋呢個關係度，有陣時兩個人都會迷失。到底我係因為唔習慣，所以繼續堅持落去，定係還是我哋嘅感情仲喺度呢？而我傾向相信係你哋係因為呢一張聖杯六，所以先至繼續堅持落去，唔係因為其他咩，唔係因為單單係一個承諾。唔好意思啊，開燈，因為有啲暗啦。係。咁我覺得最重要嘅係唔好迷失於表象形式，唔係因為個承諾，唔係都係因為個承諾嘅，但係唔係只係因為我哋話咗要成為情侶，話咗要行落去，所以我哋行落去，係因為我哋一路行落去嘅時候，我哋堅信翻我哋當初嘅選擇，我哋喺行落去嘅時候，仍然發覺或者仍然感受到對彼此嘅愛，就算呢種愛已經係升華咗、轉化咗，我哋一齊係因為我哋想一齊，而唔係因為我哋必須要一齊，係啦。好，第一組，你哋覺得係點樣認識佢嘅咧？或者話佢有啲咩特徵咧？哦，似乎對方都係一個比較理性嘅人。睇下仲有啲咩信息出嚟。第一組，或者其實或者你同你白頭到老嘅嗰一個人，佢係理性嘅，但係佢同時兼顧咗國王同埋皇后嘅能量。佢唔係，我覺得佢個人比較唔會令到你覺得佢過分陽光或者陰柔嘅。佢好好咁樣平衡咗陽光同陰柔嘅能量。雖然佢係理性，但係佢有一種理性嘅中庸。唔知你明唔明我講咩？即係佢嘅理性係經過感情嘅考慮，唔係淨係一個冷冰冰嘅機器咯。應該話，仲有冇啲咩其他嘅牌？第一組同埋佢哋一齊白頭到老嘅嗰一個人，有冇其他信息？第一組，你哋嘅關係經歷過無數次嘅重生。你哋未必分手，但係你哋嘅關係好似有一種不斷升華嘅感覺。我哋遇到一個問題，我哋去面對佢；遇到一個阻礙，我哋去解決佢。係呢一種意義上嘅升華，令到你哋嘅感情不斷重生，即係唔係一潭死水咁樣咯。好，睇下到底有冇牌相 ？OK， 咁我就當係冇啦。好，咁我哋而家睇下到底佢有啲咩説話想同你哋講。好，第一組同你哋白頭到老嘅嗰一個人有啲咩説話想同你哋講咧？第一組。就算哭瞎了眼，流乾了淚，愛從未熄滅，係好深情喎，好深情。就算有幾多困難、幾多阻礙，我哋喊咗幾多次，我哋一定
可以繼續落去，因為個愛從來都冇熄滅嘅。呢個唔係一個好轟烈嘅愛，我覺得係好有啲細水長流嘅感覺，但係又唔係細水長流，即係唔係嗰種輕輕鬆鬆嘅細水長流。生活過得安好嗰種，但係好堅定啊！我覺得好堅定。等下先。I wanna hold you till I die, till we both break down and cry. I wanna hold you till the fear in me subsides. 好心情。I believe this is not the end. 就係因為呢一份堅持，令到你哋關係可以一直延續落去。第一組同你哋一齊白頭到老嘅嗰個人有啲咩説話想講呢？ Lucky we're in love in every way. Lucky to have stayed where we have stayed. 好，佢好感恩，覺得自己好幸運，冇離開過你哋呢段關係。Have stayed where you guys have stayed. I have seen thee before in the light of the earth, in the love of man. Nothing's gonna change my love for you. You ought to know by now how much I love you. We all know. 咁翻譯一下先，睇下先，我翻譯翻呢句歌詞啦。我會一直擁抱你，直到我死亡，直到我哋兩個都崩潰大哭。我想一直擁抱你，直到我內在嘅恐懼消亡，或者係沉寂啦。好，呢句唔翻譯啦，呢個係詩句，太難翻譯啦。咁呢個係歌詞，其實有好多句歌詞。呢個應該呢個可能好多人都聽過㗎啦。其實冇嘢可以改變到我對你嘅愛，你應該已經知道我有幾愛你。好啦，我相信睇我頻道嘅朋友都應該係識英文嘅。我哋要唔好意思加快少少嘅進度，同第一組白頭到老嘅嗰一個人。God kisses the finite in his love and man the infinite。哇，その全てを學唔識讀，唔記得咗點讀呢個日文字。覚悟がある。咁啊，就咁睇漢字都睇得明嘅其實。我已經有咗呢個背負一切嘅覺悟，背負一切困難逆境嘅覺悟。哇，好有啲感動添。第一組同你哋白頭到老嘅嗰一個人，第一組同你哋白頭到老嘅嗰一個人，此直此心，君子之乎？一句詩句啦。依家呢一刻，我嘅心，你到底你知唔知道？好，咁呢個就係第一組嘅信息啦。我感覺有啲人睇緊第一組，可能你哋會心入面諗緊係咪真係㗎？真係會有一個咁樣嘅人？係，冇錯。我哋去相信你哋係值得擁有呢個咁樣嘅人嘅。好，咁啊，呢個係第一組嘅信息啦。如果你覺得對你有幫助，希望你留個言，俾個 like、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我哋會 keep 住一日一條片嘅更新速度嘅。咁希望下條片再見到你哋啦，請繼續多多支持。我哋而家嚟睇下第二組，揀咗綠色水晶第二組嘅朋友。好，我哋而家嚟睇下，我哋睇下到底同你一齊白頭到老嘅嗰一個人係一個點樣嘅人？到底你哋係點樣相知相識相愛？第二組嘅能量，同你哋一齊白頭到老嘅一個人，寶劍一，寶劍一，第二組同佢哋一齊白頭到老嘅嗰一個人，同佢哋一齊白頭到老嘅嗰一個人。首先對應嘅可能有金牛座嘅信息，見到有金牛座，亦都有風象。風象嘅能量比較強，風象雙子、天秤、水瓶，你哋係會步入婚姻嘅。因為有啲人都不婚主義嘅，淨係一齊同居。但係我見到嘅係你哋應該係會有婚約嘅，你哋嘅關係係俾世俗社會認可嘅。好，第二組。唔好意思啊，第二組要用多少少時間抽晒你哋啲牌，我先至再一次解。
你哋應該未認識呢個人，係啦。好有趣，好多牌都係逆位牌嚟，除咗教皇同埋寶劍五。第二組，我認為你哋嘅愛情故事入面係會涉及一啲競爭嘅。呢個競爭可能係嚟自於共同嘅圈子，譬如話你哋嘅共同圈子入面有多過一個人，有多過一個追求者。而我見到嘅係會唔介意去將呢個友情搞到唔愉快，都想要去追求成功。咁冇話對錯嘅，呢個都係個人選擇嚟嘅。但係我認為唔係單單個人嘅因素去決定最後邊一個可以成功追求，當中亦都有啲外在嘅因素係令到作出選擇嘅嗰一個人去考慮嘅，即係唔係淨係你哋嘅追求會被考慮咯，有其他因素會被考慮嘅。即係話如果其中一方佢冇被選擇，並唔係佢唔夠努力去追求，而係個 timing 上，甚至可能呢一刻 involve 人都唔會知道，但係之後再睇翻嗰個 moment， 你哋應該都會同意係係喎，當初咁樣行，佢作出呢個咁樣嘅選擇，係的確對我哋所有人都係最好嘅選擇嚟，即係有一種咁樣嘅感覺咯，唔係淨係個人嘅努力，有啲都係天意嘅成分，我感覺。咁我見到有好長時間都係冇行動，可能你哋相識，但係冇溝通，亦都唔夠一個好紮實嘅生活圈子嘅交集，即係唔係話日日見，譬如係返學啊、返工，我嘅感覺係你哋見嘅，你哋係應該係有個群體嘅，約出嚟玩嘅，但係呢個唔係一個一定要 regularly 見嘅一個群體，即係有好大嘅自由度，你選擇去定唔去嘅。我見到你哋啱啱初相識嘅時候，有一段時間好似都冇乜交集，就算係見過都唔會點講嘢，亦都冇呢個條件去俾你哋交集，即係你哋唔需要去特登同對方講嘢。咁你一開始 sorry 唔一定係你嘅，可能係對方個感覺係俾人嘅感覺係比較冰冷嘅，有啲難以接近，好驚喺嗰個人面前講錯嘢嚇，因為我覺得好似氣場都幾強，即係呢個寶劍皇后係啊，佢好似比較難接近。或者話未必係佢氣場嘅，有部分亦都係因為真係純粹難接近咯，冇乜太多見面。我覺得呢一個寶劍女王，佢有少少好似當時見面嘅時候，呢一個寶劍女王好似有少少沉浸咗喺自己嘅悲傷度，有少少同外界 disconnect 嘅感覺。或者話佢有個心牆喺度，唔係咁容易靠近嘅。而佢之所以築起呢個心牆，係因為過往佢失去咗一啲嘢，可能係一個人失去咗一個人，就或者一段關係，所以佢就將自己隔離開。有一段時間，我覺得呢個寶劍皇后都唔係好俾 signal，令到對方覺得佢係咪唔中意我，或者其實係咪對我冇意思，覺得好似被冷落，所以一直唔夠膽開始，一直唔夠膽推進段關係，直到有競爭者出現。好，權杖七，點解會有權杖七？第二組同第二組白頭到老嘅嗰一個人。你哋係點樣相知相愛相識嘅呢？第二組，我覺得呢個競爭者嘅出現，令到你哋
令到你哋或者其中一個人喺呢個圈子度係比較孤獨嘅。可能真係好似為咗段關係而要放棄，或者唔同本身呢個圈子行得咁埋，係啦。OK，我認為係當你哋兩個都離開咗本身嗰個圈子之後，你哋就容易啲發展。係，你哋要離開本身個圈子，一齊去建立返你自己嘅兩個人嘅世界。我見到當你哋成為咗伴侶之後，男女朋友之後，你哋係可能會短暫地去其他地方，可能係移居或者移民，或者去第二個地方度生活。好，第二組同佢哋白頭到老嘅嗰一個人，同佢哋白頭到老嘅嗰一個人，有雙魚座嘅能量，有雙魚、白羊同金牛。有一段時間，你哋嘅關係都要都唔可以高調公開。我見到需要喺兩邊作出一個平衡，即係喺你哋嘅關係同埋你哋關係以外嘅關係作出平衡。譬如話，可能係你哋關係同埋嗰個圈子，你哋嘅共同圈子，你哋要比較小心去平衡嗰個互動或者溝通，係啦。咁啊，可能係因為你哋唔想高調咁樣俾人知道你哋一齊啦。好，OK，咁我都幾得意呢個愛情故事。我哋抽多兩張牌，睇下佢係一個點樣嘅人，同你一齊白頭到老嘅嗰一個人係一個點樣嘅人。第二種一齊白頭到老嘅嗰一個人，佢係一個點樣嘅人呢？你哋係可能係嚟自同一個城市，係你附近嘅人，係你或者話佢可能係你哋呢個共同圈子嘅骨幹成員。咁我見到佢睇下先，佢係一個，佢有可能係火象星座，但係唔一定要係火象星座。佢展示出嚟嘅係一個權杖國王，佢有競爭力嘅，佢唔介意去同人比拼嘅。你見到呢張牌係兩個雙撲手，唔介意同人競爭嘅。當佢運用得當，佢將佢嘅能量運用得當嘅時候，佢係一個幾好嘅保護者。你可能曾經喺佢身上面感覺到，佢係可以保護你嘅，你會覺得係有安全感嘅，佢唔會拋棄你。好，咁啊，睇下到底呢個人對第二組有啲咩想講呢？呢個人有啲咩想同第二組講？你第二組有啲咩想同第二組講呢？有啲咩想同第二組講呢？有啲咩想同第二組講呢？霧裏看花，沒有發生任何事。咁有聽過呢首歌嘅朋友都應該知道啦，唔係真係任何事都冇發生嘅，只係一種表達方式去講目前嘅關係冇辦法有一個承諾。覺得冇承諾嘅情況下，好難去真係用呢一樣嘢去證明我哋之間係對彼此有感情嘅。Why am I falling in love with you, not others？ 點解我淨係中意你，唔係其他人呢？有啲時候能量會互相轉換嘅，有可能都係你嘅能量。好 ，We live in this world when we love it。有啲咩係第二組需要知道嘅信息呢？ That which ends in exhaustion is death, but the perfect ending is in the endless。
最好嘅結局就係、無盡嘅結局。當然啦，呢一句亦都有一啲深層次少少嘅意思嘅。係，我有陣時會擺啲比較有哲理嘅句子喺呢一度嘅。咁啊，第二組嘅朋友都可以暫停思考一下呢啲句子嘅意思嘅。I understand all your pain， 我知道你所有嘅痛苦、痛楚、傷痛。I cannot stand with the intense dynamic。你哋之間嘅關係可能好 intense，你哋嘅互動。好，俾多3張牌我。或者話 intense 嘅原因係因為好似有其他外在嘅嘢要兼顧，譬如話你哋嗰個圈子，或者係話同其他人嘅競爭。明明想靠近，卻孤單到黎明。唔知呢個會唔會係寶劍皇后嘅能量呢？ I act like I don't care， 扮到不在乎。I wish everything can start over again。希望一切可以重新開始。好啦，咁如果你覺得有對應嘅話，咁就歡迎你留個言 subscribe 俾個 like 我哋呢個 channel。咁如果你覺得有啲信息唔對應嘅話，都唔需要強行將所有嘢都當係你嘅故事嘅，因為始終呢個係一個大眾占卜。咁啊，我哋會 keep 住每一日更新一條片，希望你繼續多多支持我哋嘅頻道啦。拜拜！依家嚟到第三組，好不幸地我要加快速度，因為我夜晚入咗瞓。係啦，好，第三組，你哋係點樣同你哋嘅未來伴侶，同你一齊白頭到老嘅嗰一個人相知、相愛、相識呢？第三組，你哋係點樣相知、相愛、相識？第三組，你哋係點樣相知、相愛、相識呢？第三組，你哋係點樣同你哋嘅伴侶相知、相愛、相識呢？嗰個同你一齊白頭到老嘅人。咁啊，我今次呢條片我偏向係想將所有牌抽晒出嚟，然之後再逐個睇。咁所以可能洗牌嘅時間會用得比較耐。咁如果想直接睇到個結果嘅朋友，可以 fast forward。目前見到有天蠍、獅子嘅能量，除此之外，亦都有火象同風象嘅能量。好，你哋可能有機會喺學校識嘅，學校或者大學，或者係一啲高等院校又好。或者係學習嘅地方，總而言之就係學習嘅地方，可能係學一門技藝都得嘅，學日文、學彈琴，舉個例。咁對方有可能係你嘅啟蒙老師，或者話對方係可以喺你。我啱啱發現我手機冇電，所以我抽多幾張牌嘅啱啱。咁我依家再重新講多次嗰幾張牌係點樣啦。咁首先就係唔好意思，等我一陣啊。係 OK， 好啦，咁首先就係啱啱講到你哋可能係喺學校或者一啲興趣班上面認識嘅，咁你哋係一齊學嘢嘅。我見到佢係比你有經驗、更加有知識嘅，可能係高你一級嘅學長、師姐、師兄。
我見到你嘅能量係一個侍從，而對方嘅能量係一個女王、皇后啦，或者都有可能係調翻轉，你係皇后，然後你係遇到一個師弟師妹。咁我見到比較年輕嘅嗰個能量咧，佢係充滿活力啊，free spirit 啊，好自由奔放嘅，或者話你覺得佢思想上好跳躍，好好玩。呢個人佢好好玩，係啦，好多鬼主意啊，小聰明啊，咁同佢一齊你唔會覺得悶嘅。咁我見到你哋一齊嘅時候，你哋會有好多新嘅 idea 去一齊嘗試，有好多 project 一齊做。我覺得亦都有可能係講緊你哋一齊咗之後，你哋會有好多嘢你哋會一齊做。係，我見到你哋有，總之你哋嘅生活，你哋一齊相處唔會覺得悶咯，好似成日每一日都有新嘅驚喜啊，新嘅事去做，新嘅事物去探索同發掘。咁啊，我見到咧有一啲嘅你哋有啲嘅新開始啦、新嘗試啦，可能係一齊咗之後去做嘅。咁啊，我見到一開始咧，好似有啲嘢唔係好順暢，可能會有少少錯誤嘅決定做咗嘅。OK，可能係你哋一齊咗之後，可能你哋想同居，可能你哋投資錯咗，或者買咗一間唔係好好嘅屋，例如咁樣先算啦。可能係好 minor 嘅啫，可能未必係咁嚴重嘅。咁但係見到有少少嘅投資嘅時候要小心啲咯，呢個要注意嘅嘢啦。咁做任何決定之前都要小心啲，我覺得。咁但係我見到最後個 outcome 係好嘅。你哋兩個係有能力去overcome 呢個問題。見到你哋之後個相處同生活好美滿，好和諧，係啦。見到你哋會有個家庭嘅。反而有一個好有趣，但係啱啱我睇到嘅信息啦，好 minor 嘅，有可能有一小部分，好少一部分人，好少嘅一部分啦。你哋可能有呢個生育困難，但係唔緊要。我見到係你哋係解決咗呢個問題嘅，你哋嘅家庭生活係非常之美滿，係聖杯十嘅。咁當初你哋知道呢個信息，即係嗰好少嘅一部分人啦，你哋知道呢個信息，你哋係傷心嘅，但係個結果係好嘅。咁啊，我亦都睇到，係咯，我認為你哋兩個係有啲學歷嘅。我睇到係有一部分嘅人咧，你哋係因為喺一個場合係需要你哋係專業啲嘅、正經啲嘅，譬如係學校或者係真係專業嘅場所，你哋係一齊喺嗰度學嘢嘅，你哋要表現得專業，所以你哋唔可以係嘻嘻哈哈或者好嬉皮笑臉咁樣去共處。而呢一個係令到你哋一直有嘅一個 potential，真係好輕快啊，好愉快去共事啊，周圍玩嘅呢種dynamic 係被壓制住嘅。似乎係當你哋離開咗嗰個地方之後，你哋嘅關係更加容易去發展，而可能對於大家嚟講都係鬆咗一口氣。我唔知會唔會有師生戀嘅情況，可能係好少嘅一部分人啦。亦都有可能其中有一邊佢嘅家庭條件本身係幾好嘅，但係中間出現咗一啲變故，而佢要去 adapt 去適應。咁我見到呢個適應過程係有啲辛苦。你哋可能係透過一個寶劍女王去認識嘅。呢個寶劍女王係一個陰性能量啦，佢可能頭腦好靈活、好清晰嘅，即係你覺得佢好聰明，你呃唔到佢嘅。佢係比佢可能係權杖皇后嘅同輩，譬如話係佢哋都係同一級嘅。而經呢個寶劍女王介紹你或者係呢個年紀細啲嘅權杖侍從識咗權杖皇后，呢個寶劍女王只會係同呢個權杖皇后同級或者以上。即係如果喺一個學校 setting 嘅話，咁呢個寶劍女王係個老師；如果係工作 setting 嘅話，咁啊呢個寶劍女王會可能係同權杖女王同一個職級，但係都係會比呢個權杖侍從高嘅。係啦，可能係透過佢去認識彼此，然後你哋先至有一齊學習同工作或者共事嘅機會。咁有啲人就可能唔係啱啱講嘅情況，我依然都係會見到呢個寶劍女王鋪橋搭路嘅，但係就可能唔係我啱啱所講嘅情況。可能你哋唔係有一個家庭背景，然後有變故，然後要適應。可能係講緊工作或者學業上、學習上遇到困難，或者係需要幫手。而寶劍女王咁啱知道權杖侍從有呢個情況，知道權杖侍從有啲難去適應。為咗令到權杖侍從更加容易適應，所以佢介紹咗權杖女王俾對方識，等佢哋一齊共事。係啦，就係呢兩個情況。亦都有部分嘅你哋
係有好強烈嘅吸引力啦，但係平時你哋一齊嘅時候要控制住呢一個吸引力，係啦，將佢壓制住。係，我就係見到以上呢啲情況。好，咁就簡略講咗你哋大概係點樣識，同埋你哋跟住嘅相處發展。咁我哋依家就抽一啲牌睇下。可唔可以抽牌先咧？我諗諗先。係咯，就抽牌睇下咯。我哋抽牌睇下第三組，同你一齊白頭到老嘅嗰一個人，同你哋一齊白頭到老嘅嗰一個人，到底有啲咩説話想同你哋講呢？或者 in general 有啲咩信息係你目前需要知道嘅呢？失散的靈魂必在愛中重合。如果你依家係失戀嘅狀態，或者啱啱分手，咁你要相信係你一定會揾到真愛。第三組，讓我找回那個最自然的我，真實咁樣去做自己。第三組有啲咩信息係第三組需要知道嘅呢？第三組同你一齊白頭到老嘅嗰一個人，消失太快，捉得到太少。第三組同你哋白頭 ，Please set me free。你哋應該大家都係自由奔放嘅，或者話對方或者你激發咗彼此嗰種自由奔放嘅特質。你哋一齊嘅時候係好快樂嘅，好似兩個探索世界嘅小朋友咁樣，好輕鬆自在嘅。我唔覺得你哋之間嘅能量互動係沉重嘅。I act like I don't care。可能其中有一方礙於你哋嘅關係或者係身份，唔可以咁輕易去表達自己對對方嘅吸引力，唔係表達對方對自己嘅吸引力，係啦。有背感情的包袱，用執着來報復。如果你覺得係對應到嘅，咁就繼續即係淨係吸收嗰啲另外係有幫助嘅信息，用翻你自己嘅判斷力。係啦。Why am I falling in love with you, not others？ 點解我會係中意你，淨係中意你而唔係中意其他人呢？可能你哋大家都曾經有諗過呢個問題嘅，去思考到底彼此對對方係咩意義、咩存在。好，有啲咩説話係第三組需要知道嘅咧？有啲咩信息？唔知會唔會有一方係仍然係有一啲情感包袱啦？可能過往有啲感情關係未斷得乾淨。已經唔會再害怕任何嘢啦。Love is liberation, not entanglement。愛係一種升華嚟嘅，係一種解放，佢唔係一種糾纏。係啦。見到你哋嘅愛情故事入面係 add values 嘅，即係你哋一齊係可以不斷去嘗試新事物、探索新事物嘅，有好多新嘅嘗試。我覺得係對你哋兩個嘅人生都係增添咗好多色彩嘅，係啦。咁以上就係第三組嘅信息啦。呢一條片係史上最一波三折嘅片，咁錄製嘅過程真係好多困難，嘗試咗好多次，都有少少氣餒，咁所以拍片真係唔容易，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如果你中意我哋條片嘅話，希望你俾個 like、subscribe 我哋 channel，然後俾個 comment，我哋會繼續一人一條片嘅速度去更新嘅，咁請繼續支持我哋嘅頻道，拜拜。